又係另一個回應嘅時間啦。前幾日咧睇到有位網友留言啦，佢話佢 N 年前咧係信咗耶穌，但係後嚟因為有好多喺佢身邊好多基督徒咧好假，佢覺得又 hurt 佢啦，或者佢個人咧係哇咁都係基督徒哇嗰啲咁樣，咁佢就唔想再返教會，唔想睇聖經，更加唔會祈禱。咁佢話嗰晚睇咗個 video 嘅時候咧，就佢諗翻起自己 N 年前真係信過，可能呢件事都同你有啲似。如果今日有人問你信唔信耶穌啊，可能你都會答咁個嘴咁樣揈。咁我諗香港係好多人都係曾經信過耶穌嘅，咁後嚟唔信嘅原因可以有好多啊，其中即係都好普遍都有個就係話佢身邊認識嗰啲啦，或者去公司咧，或者嚟公司嗰啲咯，哇！真係睇到你科都嚟埋睇聖經啊，就成本聖經車埋嗰隻。我信咗耶穌10幾年啦，都跟到耶穌10幾年，真係的而且確發覺身邊有啲人都係咁樣嘅。因為佢話佢自己信耶穌啫嘛，其實耶穌有冇喺佢嘅心裏邊咧，係冇人知。佢返教會唔代表佢係信耶穌，所以信耶穌係唔夠，係要跟耶穌。咩叫跟耶穌咧？黑社會咧用呢個字咧，係我覺得用得最 perfect 嘅。佢係講咩啊？跟大佬啊嘛，佢唔會問你，喂，信唔信大佬啊？唔會噶，佢一定問你跟唔跟我啊？你跟唔跟啊？阿大啊？點解啊？跟大佬嘅意思即係咩啊？佢以後講乜，你做乜。佢叫你行東，你唔會行西；佢冇叫你掹刀劈友，你唔會掹刀劈友。佢叫你企喺度，咪企喺度咯。佢大佬話：我今晚講數啊，個條靚唔可以話，如果唔得閒喎。但係做一相反，做一個教徒啊可以喎，佢中意做乜都得㗎做，因為係一個教徒啫嘛。莫講話係基督教啦，任何市面上任何一個宗教，你都見到有啲人哇衰到咁都仲係信嘅咩？所以耶穌就唔係叫人哋。你要信基督教，佢從來冇咁講過。佢講咩啊 ？Come follow me, follow me。因為你跟住佢就係代表以後佢講乜你做乜。咁啊，而家市面上其實有好多係掛名嘅啫，或者只係一個教徒啦。所以佢中意做乜，佢唔需要同人交代。但係佢話俾你聽佢信，所以可能你真係俾佢傷害過。但我諗。唔好因為咁樣而嬲咗耶穌咯。耶穌都同猶大一齊啦，3年幾喎，一早知道條友出賣佢喎，但係耶穌仍然愛佢喎。當然有啲人話，耶穌唔係愛佢啊，耶穌一早就知道佢係要俾人釘十架要出賣嘅，一定要有條鹽仔，咁咪啱啊！你係奸角嚟嘅啦，睇知你係奸角，嚟，等我無間道忍辱負重同你做3年 friend， 然後俾你出賣我，跟住我復活升天，我吹咩？其實唔係咁嘅意思噶。耶穌係俾人出賣，但係今時今日我哋聖經都冇教我哋咁，你都好少應該未聽過，你未聽過有人同你講，喂，耶穌愛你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佢俾人出賣嘛。唔係啊，係因為佢為我哋嘅罪釘死啊。猶大只不過係做咗咩啊？如果你熟聖經嘅話，未熟，快啲嗱臨睇啊4福音啊！佢做咩啫？佢只不過係走咗去同啲猶太嘅祭司講話，喂，真係要係啊，我要督佢出嚟啊！咁佢到時就喺個公園黑掹掹咁樣客西馬尼園，咁然後就黑掹掹咁就錫咗耶穌塊面珠得一啖，等啲猶太人嗰啲羅馬兵會知道，嘿，嗰個就係耶穌，笠佢啦！受審嘅時候，猶大都冇企出嚟，法官大人，我係佢嘅污點證人，我要懟冧佢，冇噶。如果猶太啲祭司最終都係要釘死佢，即係話或者啲人總之最嬲尾要釘死佢，邊度使揾猶大啫？夜晚晚麻包袋都得㗎，食飯嘅時候落啲肚屙啲藥，然後等耶穌急屎啊，跟住喺個屎坑度咪俾人哋撲都得㗎，有咩做唔出啫？人係有咩做唔出啫？係咪先？人人都得㗎啦，你都要做壞事的話，所以。耶穌係真係愛猶大㗎，係俾機會佢㗎。同樣我都好希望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耶穌咧？唔
有好多嗰啲所謂基督徒係不知所謂，可能我都會做一啲不知所謂嘅嘢，但唔好因為咁嬲咗耶穌。好啦，不如祈禱啦。嗱，喺呢度我諗即係問啦，有邊個就係頭先講嗰啲情況，你而家你 feel 到係咯，唔好一竹篙打晒幾廿船人啦。啲基督徒賤格啫，都有啲好嘅基督徒嘅，但係你唔可以話係耶穌賤格噶嘛。耶穌都同樣會愛你覺得好黑你憎嗰個基督徒，所以可能耶穌都俾緊機會佢改過，不過你可能等唔切啫，同埋因為佢 hurt 咗你咯。咁我哋一齊祈禱啦，好唔好？合埋眼喎，我哋開眼都得嘅，我開眼嚇，我望住你嚇。親愛耶穌，我求你幫喺 mon 入邊嗰個人，可能係一個，可能係兩個，可能好多個。耶穌幫下佢哋啦，叫佢哋唔好嬲你啦，唔好因為我哋呢啲信耶穌嘅人做得唔好咧，就嬲咗你，連你都唔理啦。我求耶穌你幫佢哋而家每一個可以諗起佢以前點樣信你。如果你真係諗起，又真係想的話，不如而家一齊同我講啦。耶穌，我想同你做翻朋友。天父，我想做翻你嘅仔，做翻你嘅女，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我？咁就得㗎啦。